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Hello， 大家好，我係 Simon。咁其實上次咧，我哋講到九運嘅時候咧，有提過呢個新能源汽車行業嘅。咁呢個行業咧，就睇嚟咧都喺九運入邊咧會有比較大嘅發展。咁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一齊討論下呢個新能源汽車行業嘅未來嘅發展嘅情況。我覺得個趨勢一定係個節能啊、環保嗰樣嘢一定係個大趨勢嚟㗎啦。咁所以咧你話電動車啊，或者係一啲半電動車啊嗰類型嘅嘢咧，個佔嘅比例一定越嚟越高嘅。個問題就係究竟嗰個大家講到個前景有幾好啊？咁但係出嚟個效果就係，因為始終都會有個高峰㗎嘛。究竟幾時先係高峰咧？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去傾嘅，即係唔會，即係我覺得個地球啦，唔會全部轉晒電動車，冇晒嗰啲燃油車，亦都唔會有一種即係話個別嘅汽車會成為咗一個非常大嘅主導咯。即係例如我哋香港最近巴士咁啦，咁亦都有即係話九巴會去投放去電動車啦，咁而城巴佢亦都投放咗一啲資源去氫能嗰個車度啦。咁呢啲都係新興能源同環保能源啦，個碳嘅排放量亦都會低好多。咁呢個問題就係究竟邊條路先啱咧？咁呢樣嘢就好值得去傾啦，係啦。其實咧，呢個電車咧，其實呢幾年係炒得幾犀利嘅。不過而家嗰個熱度都，我覺得係減少咗少少嘅，因為就譬如呢 Tesla 啊嗰啲股價啦，而家就即係一年嗰啲表現啦，都唔係話真係咁升嘅，咁都跌咗唔少啦。咁我諗咧，大家咧可能都開始理性翻少少啦，因為其實個電車咧就唔係話真係喺有啲位咧就唔係咁實用嘅。就譬如我就聽咧，就喺北方咧，其實個電車咧冬天係好難用嘅，因為佢叉咗電之後咧，佢要暖翻架車啦，咁同埋就電池嗰個活性係喺溫度低嘅時候咧係要低，可能差唔多要50%嘅，所以其實佢續航咧係即係講到話400公里，但係可能即係喺北京你冬天揸車可能得個200公里，即係你插滿電都係200公里嘅啫。咁其實呢個都唔係真係咁，即係襟用咯，係啊。首先呢一點。唔係電動車嗰個受到個性能局限咧，係一定係肯定㗎啦。第一樣嘢就你如果係譬如一啲跨省啊或者長途車咁計，你電動車一定好難捱嘅。即係電動車其實比較適合市區嘅。頭先你所講啦，亦都會牽涉到嗰個天氣個問題啦，個氣温太低，哇！真係個距離真係太短啦。咁我個問題係你永遠都解決唔到嘅，因為唔係電池容量提升你就可以解決到。咁所以喺呢啲即係話點解？所以頭先就係所講點解唔會每一個汽車獨大咯。另外都回應下 Tesla 嗰個情況啦，因為 Tesla 其實佢面對佢一開始個優勢咧，其實 Tesla一開始個優勢係佢電動車咁銷量咁勁，除咗佢個車型啊或者有啲市場策略之外咧，其實佢一開始佢將電池個價格咧係壓到好低嘅，即係話以前電動車唔流行係因為電池好貴，咁 Tesla 佢係自己做電池啦，令到成個成本壓到好低，咁佢令到佢用一個平人哋少少嘅價格，佢都可以有好高嘅毛利。但係而家呢個毛利咧，Tesla 個毛利已經跌到落17% 左右，係啊，咁即係佢一架車個成本，佢最多都係賺得17%，咁唔算係一個比以前係低咗好，係啊，比以前低咗好多咯。咁佢面對嘅外來競爭，例如而家比亞迪個銷量已經超越咗佢啦，咁嗰個佢跟住就逼住減價，咁令到佢毛利率持續都會下跌嘅。
跟住個技術越嚟越進步嘅時候，啲電池都只會其他車行嘅電池都會越嚟越低嘅啫嘛，唔會升噶嘛。咁喺嗰個情況之下，佢個競爭只會越嚟越大咯。係啊，不過都提一提比亞迪啦，比亞迪嗰個雖然而家佢個毛利率係高，但係要不能不忽視嘅一樣嘢咧，就係佢裏邊其實你睇翻年報咧，都會有啲好令人懷疑係一啲政府稅務補貼嘅一啲嘢嘅。咁我方面咧就好容易令到外國咧就會一啲稅務嘅反制措施啦，咁令到個比亞迪個價格優勢其實會可能喺未來，甚至喺美國大選之後嗰啲咁喺歐美嗰度都會消失嘅。咁喺咁嘅層面上邊，呢樣嘢即係話佢維唔維持到嗰個最高嘅電動車銷售咧？我要咁審慎啲咯。咁但係 Tesla 嘅話，Tesla 最大個問題，你佢個股價唔升都係因為毛利率咯，係啊，同埋個銷量俾人取代咗。咁其實比亞迪係有一個優勢咧，係佢本身唔係齋做純電噶嘛，佢本身以前係都做開呢個汽油車嘅。咁佢而家有啲選擇都係混能嘅。咁其實呢個咧係俾多啲選擇啲客咯。咁 Tesla 咧就淨係做純電，咁就個選擇就比較窄啲。係啦，所以我諗比亞迪嗰個即係嗰個喺 product 上面嗰個多樣性係會比 Tesla 係好啲嘅，係啦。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嗰啲基建即係充電樁嗰啲配套係而家唔係話真係咁充足嘅。咁可能係南方仲好啲啦，北方嗰啲即係咩東北嗰啲地方咧，即係你基本上好難揾到地方叉電嘅，同埋叉電咧係比較慢啲嘅，因為其實你普通叉電咧嘅話咧就8個鐘嘅，咁快叉你都可能1-2個鐘啦，咁你加油完全唔同嘅喎，你入油可能5至10分鐘已經搞掂，所以其實都係睇你用嗰個場景係點樣咯，但係我就覺得電車係要完全取代呢個汽油車嘅話咧，我諗50年之內未必見到。呢個取代唔到啊，因為有啲長途車，你有啲貨櫃車啊，或甚至係有啲就算係真係就算出有電動嘅話，咁其實都行唔通嘅，因為始終嗰啲都係一個跨省啊。嗰度你知道一個中國一個省嘅等於一個外國咁大嘅國家，咁你喺度根本就喺度跨國旅行咁呢方面係完全係唔可能嘅，所以嗰個會 focus 喺市內咯，即係話譬如一個短途嘅市場，電動車真係好大，會有一個好大嘅優勢。不過你頭先所講嗰樣嘢會逐步改善嘅，不過都只限於一啲發達國家，因為你要知道電力供應嘅穩定咧，其實喺好多國家都係唔穩定嘅。係啊，尤其是喺啲發展中國家，甚至喺第三世界國家，你都唔會，首先第一樣嘢，電動車貴啲啦，個電池好貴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叫供應唔穩定，咁呢啲都會好阻礙發展嘅。如果你電動車個市場你去到咁上下個飽和嘅時候咧，咁你就冇得發展，你要等其他國家發展咗你哋，跟住你先有得發展。即係要等佢哋嘅基建同埋嗰個發電嘅水平，即係提高咗啊，穩定咗先係嗰度先會有市場咯。係啊，因為其實收電車咧其實都即係喺我家鄉啊，其實都算個城市啦，咁都唔係話真係好偏僻嘅地方啦，但係嗰啲修女呢個電車嘅師傅咧，識嘅係少嘅，係真係少嘅。所以其實就即係呢個配套，即係你架車壞咗，即係揾唔到人幫你整，咁呢個都係比較麻煩嘅。因為成個系統嚟講，根本上就係兩個系統嚟嘅，即係電動車你真係似一部電話多過似一部，即係好似以前嘅車。講多樣嘢啊，跟住就係因為電動車除咗個駕車系統之外咧，
其實佢個空調系統咧，其實都同一般汽車係好唔同嘅。電動車咧，因為最近都做呢個題目啦，咁會揾咗啲資料搜集，就係話電動車佢個空調系統咧，佢就係得冷氣同暖氣嘅啫，佢冇中間嘅佢做，即係佢唔會有一個調溫系統，即係一係冷一係暖，係啊，你唔會去到一個室溫嘅程度，佢係 keep 唔到嘅。但係你普通汽車咧，因為佢有引擎啦，咁佢有引擎有溫度啦，所以佢有降溫啦，所以佢主要嚟講佢譬如佢熄咗個冷氣嘅話咧，咁佢就變成咗一個暖氣㗎啦，個引擎係啦。咁如果你開嗰個冷氣咧，你就可以根據個冷氣強度咧，可以去調溫。咁呢樣嘢咧就會其實如果純粹講冷氣嚟講，應該係燃油車係舒服啲嘅。係因為嗰個調溫系統係唔同嘅，我有聽過。係啊，所以其實你當佢真係兩個系統去睇咯。所以整車師傅唔識整，我覺得好合理嘅。同埋就其實而家我哋化石燃料咧，都其實之前就話50年用晒啦。咁其實不斷咧都有新嘅呢啲食油嘅資源係去發現咗新嘅，同埋個開採嘅技術咧都而家都進步緊。所以我諗咧就17年有一個數據就話，即係而家嘅即係嗰陣時探明嘅儲量咧係夠50年嘅開採嘅，但係而家有 update 咗啦，所以其實我覺得都未來50年其實都係兩者並存嘅一個局面咯，我唔會見到電車，即係我自己覺得唔會見到電車呢個行業高速發展，係慢慢發展嘅啫，係啦。今日同大家一齊討論咗呢個新能源汽車嘅發展啦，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呢？咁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言，同我哋一齊討論嘅。咁今期就到呢度啦，咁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